即係 natural beauty 天然美係啦。咁我哋公司創立日期咧，大概係1991年嘅11月嘅，即係而家都30幾年㗎啦。咁其實咧，我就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最近嘅個案嘅。咁話說咧，就應該上個月到啦。咁無啦啦有一位男士嘅朋友，哇！好耐冇見佢，無啦啦係打俾我。哇！我心諗，我記得嗰陣時佢個樣都幾靚仔嘅，又高大又威猛咧，姓李嘅。咁好啦，咁啊，哇！突然之間打俾我，真係心跳一跳啦。咩事發生咧？真係唔知點解有啲初戀嘅感覺，因為其實嗰陣我都有少少咩佢嘅，係啦。咁我覺得 OK。咁好啦，佢打俾我同我講，原來佢結咗婚，咁其實好耐㗎啦，我都唔知佢結咗婚。咁就因為冇聯絡啊，咁但係唔知點解咧都有我電話喎嚇，因為咧原來我換咗電話咧，原來都一樣收到我換咗電話嗰度嘅。咁好啦，咁跟住咧佢就同我講，佢有個女20幾歲，咁而家咧佢同我求救，因為佢記得我係做美容嘅，咁求救咩事咧？咁原來佢個女咧就生咗好多暗瘡，鼻哥好多黑頭。又有啲敏感，又有少少斑點，同埋簡單啲，其實呢個女仔23歲，有少少你諗下佢咁嘅23歲嘅皮膚狀態，咁其實有啲疲倦咯，仲有。咁點解佢會咁嘅情況嘅咧？原來佢係做一個音樂家嘅，音樂家意思話咧，佢成日去演藝界嗰度咧，嗰度叫咩？喺灣仔嗰個唔記得咗演藝學院啦，係啦，成日要表演啊。咁表演咧就未必係朝頭早嘅，好多時都係反而係夜晚黑嘅。咁第一就係好攰，因為佢係打鼓嘅，percussion 嗰啲，咁就好緊張，因為你要配合其他人一齊，就唔係淨係自己單獨去做啦。第二就係話咧，佢瞓得唔好啦，唔夠瞓啦，咁同埋成日要練習嘅，所以佢啲手啊、成啊、肩頸背都好痛嘅。咁好啦，咁嘅情況之下，其實佢都有出去做過嘅，不過咧佢就覺得好似未係覺得有改善嘅空間咯。咁所以我知道佢嗰個問題之後咧，我就發覺佢又要化妝，又要盡快好，又要係瞓得到覺，咁點算咧？我諗到啲咩方案俾佢咧？咁其實咧我都有諗過，即時嗰刻咧我諗過，哇！佢要好快喎，咁我諗緊換膚咧。但係換膚咧係會有嗰個過程有少少漫長啊，漫長可能都係要1個禮拜，即係最快1個禮拜。咁就但係要經過一個好難睇嘅皮膚狀態出現，可能甩皮啦，可能有啲紅腫啦，可能好乾啦嚇。因為呢啲咁嘅情況咧就比較舊式啲，因為呢個係一個酸性嘅換膚，比較傳統式嘅換膚。咁其實而家有冇人唔用咧？有嘅，不過就可能少一啲。同埋咧，嗰個人冇化妝咧，就完全適合嘅，亦都唔介意咁嘅情況。其實我哋都可以幫到佢，個過程咧係冇咁核突嘅。不過只要你唔好搣佢就可以噶啦。咁但係咧，如果佢要即刻化妝或者第二日要化妝見人咧，咁呢個我相信我唔會揀呢個俾佢咯。係啦，咁你覺得我會揀咩俾佢咧？咁如果嗱，而家呢個係做完嘅狀態，咁我唔知你哋發覺佢做完有咩唔同到咧？嗱，大家睇下鼻哥先，首先。不過呢個 show 唔到喎，其實佢鼻哥咧都好多黑頭嘅。咁做完，其實呢個係2次嘅。嗱，如果識影相嘅人咧，都知道呢幅圖咧係冇 P 過嘅。係因為我哋從來唔 P 圖，包括我自己嗰啲相都唔 P 圖。咁其實想俾真實狀態大家睇到。咁佢鼻哥咧啲黑頭少咗啦，顏色就應該均勻咗，同埋咧啲斑點仔係好啲嘅。同埋最重要就係下巴嗰個啲粉刺暗瘡咧係好咗嘅，係啦。咁如果咁嘅情況，仲有慳眼圈都有幫助。咁同頭先嗰個舊式換膚有咩分別咧？咁其實我係揀咗一個叫做 peel and fill， 係啦。咩叫 peel and fill 咧？即係話唔係淨係甩皮咁簡單。佢甩皮話明換膚就一定係甩皮㗎啦，你唔甩皮就唔係換膚啦。但係如果甩皮個過程嗰個護理嘅同時係可以 fill 咗啲嘢入去，令到佢嘅頭先睇翻之前喺咪度㗎？我想俾你睇下咧，佢凹陷度係啦，即係如果你留意咧，佢左右右邊嗰度咧，你會覺得佢陷入啲嘅。另外呢邊咧就脹滿啲嘅，係啦，即係其實有水分都夠咗啦，係啦。咁我所以睇下下一頁啦。sorry 啊 ，OK。之前嗰個係啦，呢個 peel and fill 係啦，咁呢個咧就話佢即時幫佢注滿咗啲嘢，令到佢個角質層係削薄咗。因為其實講少少理論先，
我哋皮膚咧大概如果靚嘅皮膚係10零20浸嘅角質層，目的就係保護皮膚，令到外間冇咁易令到你有侵入，又或者係冇咁容易風吹雨打一刮就面紅咯。係啦，咁呢個就係適量嘅角質層保護你皮膚嘅。同埋令到你冇咁容易有即係木油脂啊，你會疏通到，否則咧你過後咧嘅油脂就會聚積咗，就會形成粉刺，或甚至你會有機會發炎㗎啦。而 feel 咧就係話啊，你即時咧你都可以令到啲產品注入去，當然有啲產品咧，因為佢個過程係有啲產品擺落去㗎嘛，佢可以同時可以幫助你咧做完之後咧去咗嗰啲角質層，然之後注入啲產品，令到你嘅皮膚咧係光亮咗之後咧，就嗰個真皮層嘅厚度係好啲嘅。即係簡單啲，靚嘅皮膚咧角質層係薄啲，真皮層就會厚啲。咁所以咧，如果年紀大嗰啲咧，你摸落啲皮膚咧就會好似薄咗嘅喎，係啦，薄咗。但係有啲人就話：哇，你咁厚啊，你面皮，但係年紀又大嘅。其實佢係話緊俾你聽，你角質層厚，但係咧真皮層就薄，呢就係老化皮膚。如果倒翻轉後生皮膚咧，或者靚嘅皮膚咧，就係角質層比較薄，而真皮層比較厚嘅，就係咁樣為之分野質。即係後生皮膚或者年齡大嘅皮膚咯。唔知明唔明咧？大家嚇俾啲反應我唔該，因為陣間咧要問問題嘅，問到先有獎品㗎嚇。咁好啦，咁我做咗啲咩咧？阿 Anita 可唔可以幫我嗰度可唔可以播㗎？播到㗎嗬。係啦，咁我哋做咗一個50% off 688蚊嘅呢個treatment叫啦啦飄啦。咁其實咧佢係萊莉亞出品嘅，係咪叫出品？哦係咩？哎呀真係大鑊啦！咁其實係可以俾你睇下點做嘅方法嘅。咁呢個方法咧做起上嚟咧，其實每個人做嘅方法咧都未必完全一樣嘅，係需要我哋嘅 consultant 去建議我哋美容師點樣去幫你。因為其實我哋呢啲咁嘅中型嘅美容院咧，就唔同一啲大嘅美容院就話啊，我哋按摩就3下眼、5下頸、4下面，即係呢啲咁樣做法。我哋係因應嗰個人嘅狀態而決定去點樣去幫佢做每一個護理。今次做同下次做都未必完全一樣嘅。咁呢啲就係我哋公司嘅特質，係啦。咁好啦，咁我哋公司做咗一個呢個 treatment 啦，就50% off 就688蚊嘅。好。咁跟住我想問下大家啦，唔係問大家，我想講一講頭先嘅護理咧，其實最重要幫到邊幾點咧？第一就係粉刺、毛囊阻塞啦，同埋暗瘡。第二咧就係色素均勻啲啦，啲斑點會少啲啦。第三就係令到你個彈力會好啲啦，等你啲紋冇咁深啦。咁主要就係呢幾點嘅，但係咧有個特性喎，佢敏感皮膚都啱用嘅。咁呢個就係呢個 treatment 嘅特點啦。咁我而家咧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再加上就講講自己公司嘅特點咧。唔知記得頭先你記唔記得我頭先講過你公司嘅優勢係啲乜嘢？可以講嗬？問題定係未係，我自己講先。OK， 冇問題。係啦，我公司嘅優勢唔知頭先有冇留意到？第一咧，我哋公司咧就係好近地鐵站啦，1分鐘上去就 OK 啦。第二咧就係我哋公司咧啲同事咧，大部分咧着咗咧就係20幾年嘅，跟住我。做咗20幾年，咁變咗大家其實理念係完全相同，先至可以大家可以喺度做嘅。咁雖然佢哋阿姐姐級比較年紀大，但係就好細心嘅。咁呢個咧就係同我哋個理念就話唔 hard sell，唔 hard sell 最緊要乜嘢咧？唔 hard sell 可以令到你好 relax。所以我哋就話啦，如果我哋要做到護理同時減壓、肌膚持續亮澤嘅話咧，嗰個護理就效果事半功倍㗎啦。咁呢樣嘢就係我想帶出俾大家聽 Natural Beauty 天然美嘅理念啦。多謝晒咁多位。好多謝晒 Fanny 啊，好用心嘅介紹，好優質嘅服務。係啦，咁我就講講問題嚟啦。第一樣，頭先嗰個女仔其實塊面有啲咩問題咧？我哋幫咗啲乜咧？可以講3樣啦，一次過講3樣。OK， 咁我數1、2、3，打鬥快舉手嚇。1、2、3，好，係阿 Sarah 快啲嘅。佢有黑頭啦、疲倦啦，同埋有嗰啲暗瘡。啱啦，即係呢個其中3樣都啱嘅。好，多謝你領獎同影相。第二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話我哋公司有咩優勝之處咧？當然啦，可以講3樣。好，嚟咯喎！1、2、3，舉手。好 ，Christine 今次。第一近地鐵站啦，交通方面啦；第二唔黑收啦；第三個個都好有經驗。多謝，係啦。厲害啊！咁
兩位美麗動人嘅女士可以出嚟咧，同 Fanny 影張相同埋領取獎品。我哋再次掌聲，恭喜你哋攞到 Fanny 好珍貴嘅面膜。嗰張 coupon 咧可以，好，Marco 我頭先講出嚟，將有6百仔可以揀。係啊，我可以細。好，唔該晒，唔該晒 Fanny，多謝你禮物。咁接住落嚟咧就係 Marco 啦，咁咧佢係從事工商鋪地產嘅。咁我哋咧有請 Marco 出嚟分享。你今日會送出咩禮物啊？幾多份？我今日咧就帶咗呢個電子支付嘅利是俾大家嘅，係啊，有2封利是嘅電子支付嘅，係啊，係啊。好，交個舞台俾你啦。 Thank you。好。搬喺嗰度。好啊，好啊，好。咁大家好啦，我叫 Marco 啦。咁啊，相信各會友如果係內嘅話，應該都會認識我嘅。好，咁我講一講啦。咁我其實就歷史咧就從事咗呢個商鋪地產已經超過咗10年㗎啦。咁以下呢張相片咧，其實就係喺我早2-3年前做啦。咁幫 Samsung 就落咗個鋪喺皇后大道中嘅位置嘅。咁呢個 case 幾特別，就係佢因為零售市道下跌啦，咁嗰陣時可能100幾200萬變到其實而家大概70萬啊80萬咗啦，呢啲咁嘅位置咧，大概1000尺鬆啲啦，咁就係啦。好。咁咧就講一講啦，咁啊最近期就上年啦嘅年尾度左右啦，咁我就幫佢哋啦，都係落咗喺 ASI 度嘅。咁 ASI 咧就喺呢個嘅啟德嗰度啦，咁啊10分之優惠揾我傾嘅 terms 嘅話，好。咁另外咧就近地中環啦，立法 Mill 嗰度啦，咁我就係都係上年嘅事啦，幫佢哋幫呢個 group 啦，立法 Mill 就攞咗一間鋪喺萬宜地下嘅，大家應該經過都見到嘅，係間麵包鋪嚟嘅。好。咁啊，跟住就沙啦啦 Beauty 啦，喺荃灣西啦。咁啊，都可以講一講幾特別就係因為我哋喺商會啦。咁其實我都係我而家着緊呢套西裝啦，就好多謝阿 Sarah 啦，就經商會就幫襯 Sarah 做到嚇，應該都靚嘅係嘛？係啦，咁啊多謝佢先。咁啊，另外就係有啲商鋪咧，譬如我哋有啲餐廳咧，都係揾翻會友們係幫手做裝修嘅。例如喺荃灣西嘅 Habitu 啦，都係揾前會友做裝修嘅，咁佢係裝修工程。咁另外呢2間咧都喺 OP Mall 度啦，咁呢個就係茶室係啦，咁啊亦都係佢哋其實我都有介紹俾 Anita 啦，嗰陣時佢係喺皇后餐廳嚟嘅，其實就喺呢個灣仔嗰度。咁亦都會有啲大家合作啦，咁佢哋可以搞 event 咧喺我啲客度。好。咁另外就上年啦，又做咗13000尺嘅呢個 Playhouse 啦，咁啊係啦，朋友仔嚟嘅。跟住另外就係橋頭位啦，就做咗間日本餐廳咁樣。好，咁其實咧，我以前咧其實就唔係做地產嘅，我係呢個浸大傳理系畢業嘅學生嚟嘅，係啦，都做過媒體嘅，係啦，我都唔知師兄定師弟啦。你好，多指教。咁係啦，好耐啦，真係10年前到啦。咁啊，呢啲就係我曾經做嘅，係啦。咁啊，講一講啦，跟住就係我曾經即係傾過或者 serve 過嘅品牌啦，嚇。咁啊，相信就睇下有冇機會都可以即係引領即係大家同啲商戶可以合作到嘅，係啦。以下就係呢啲品牌咁樣。好，哇，做咩咁得意呢個？太耐冇搞過啦。好，咁嚟緊個 trend 咧，其實就變咗啦。相信我Billy 前輩都 feel 到而家香港個零售市道係10分之差嘅，係啦。咁啊嚟緊個 trend 其實就轉去咗一啲嘅國內嘅品牌啦。咁呢啲都係國內品牌，譬如 BYD 啦，同埋咧大家越嚟越多見到龍耕記啦、綠茶啊、奈雪啊，全部都係國內嚟嘅。基本上都係成為我諗都7-8成係佢哋係做一個嚟緊嘅引擎啦。咁啊最近就蜜雪啦，超勁啦，佢啱啱上咗市，哇！如果買到就應該都幾唔錯嘅升幅啦，應該有。好，咁跟住咧嚟緊我哋有個新 project 嘅，咁就喺呢個荃灣嘅川龍街88號啦。咁以前10年前咧，唔知阿邊人有冇聽過呢個 project 啊？有係。佢10年前應該叫協和廣場，嗰陣時我應該係啱入行到啦，就吉咗喺度嘅。咁樣賣嚟賣去，最終咧就我哋就幫佢做緊一個獨家咁樣嘅，係啦。咁如果有興趣都歡迎可以揾我嘅。咁其實呢個位置咧就喺呢個街市中間啦。咁佢隔離其實就 City Walk 啊、如心廣場嗰啲，咁都比較上啱一啲 fast moving 嘅嘢咯。即係例如可能係一啲，因為佢始終喺街市嗰度啦。其實如果大家買一啲比較上可能零食啊，或者係一啲快餐咁樣就都幾啱嘅，或者速展啊等等，係啦。咁啊
好，咁啊，周邊嘅區域就唔多講啦。咁啊，大概呢個荃灣區其實人口比例係幾多嘅？咁你都見到個住戶係有成31萬嘅，係啦。咁跟住呢度有好多唔同商場，不過荃灣其實競爭都幾大嘅，因為真係所有商場都連住晒，係啦。咁呢啲就係佢嘅 rendering 啦。咁大家如果係咯，稍後完咗可以再問我有興趣嘅話，好。咁我哋其實期望會擺一啲超市啦、日常用品啦、教育啦、美容中心啦、clinic 啦喺呢個商場度嘅。好，咁呢個就係附近嘅環境圖啦。如果大家經過應該都會認得㗎啦，係啦。咁而家直情可以入去裏邊做一個 site visit 嘅。好，咁啊睇一睇啲圖啦，係啦，呢個就係 rendering。好，咁啊完成啦。咁啊其實咧。嚟緊會有2條問題啦，咁第一條咧其實就我喺 PowerPoint 度就冇講到嘅，咁啊考一考大家嘅常識嚟嘅，常識題咁樣嘅。好，咁第一題咧其實啟德而家有3個商場名，俾3個商場名，係啦，3個商場名，哦。OK， 即係啟德呢個新嘅開發嘅地方啦，因為好多商場好靚好靚嘅。咁大家講3個出嚟，嗱鬥快，1、2、3舉手。哇！呢個咁簡單。啟德喎，唔係佢話要講3個啊！人哋地產小王子問得出嚟，肯定有3個啊，唔止2個嘅。好嚟，阿蘇你講先。Sogo 雙子塔 ASI 同埋 K11體育園。啱唔啱啊？嗰個體育館係嘛？都可以，但係你標準答案係咩啊？好啊，咁啊 OK，最好來賓作答，最好來賓作答。好啊，下一題你個獎金加碼啦嚇，來賓作答。咁我喺不過我冇講，都有講嘅。咁其實我喺第一單 Samsung 嘅 case 啦，大概個租金係幾錢啊 ？OK，又係 Christine 喎，可以，但係我哋數1、2、3先，睇下你陣間係咪都係最快舉手嚇。好嚟，1、2、3舉手。我真係佢最快啊，冇辦法啦，係啦，真係佢最快。我記得係120。唔係前租金，現時租金，俾個 range OK。哇，好犀利啊！好，可以出嚟影張相。我相信啊 Christine 因為平時做開運動嘅，仲要係呢紮呢啲，係啊，所以佢舉手咁快。阿蘇同阿 Christine 可以出嚟，快啲影張相先。其實係咪叫做 Karen 啊？係啊 ，Karen 頭先都好犀利㗎啦 ，Karen 同阿 Ken 都好快舉到手。好多謝各位 ，thank you。唔該晒。咁接住落嚟咧，我哋將會係10分鐘嘅培訓環節啊。咁因為咧，我哋 LEN 係一個學習營商會，每一次開會咧，我哋都有個咧好有養分嘅培訓嘅。咁我哋咧就邀請到我哋 LEN 親善大使波哥專業攝影師 Inspire 嘅創會主席過嚟同我哋主持今次嘅培訓環節，我哋掌聲。好，大家好，早晨，我係波哥啦，嚟自 Inspire 分會嘅。咁就今日嘅培訓環節咧，就係主要係講咧。入商會咧有什麼期望啊？有什麼期望啊？咁就不如而家有啲舊嘅會友，不如講下你哋有什麼期望，可唔可以講兩句啊？例如認識人脈係，仲有冇新嘅會員咧？新嘅會員有冇邊啲可以講下？話俾都得㗎。睇下有冇多啲合作咯。多啲合作嘅資源係咪？OK 好啦，咁咧就。當然啦，其實頭先你哋講嗰啲全部期望咧，都係好多商會都會提供得到嘅。咁亦都我有聽過一個會員咧，就係咁講嘅，佢就話佢嘅期望咧，其實就係想嚟揾另一半嘅。我話嚇點解啊？因為咧我哋嘅 founder 係 HK Women Dating 啊嘛，咁佢就以為咧個 founder 佢搞嘅商會咧一定有好多即係有優質嘅又可以做生意嘅。另一半啦，俾佢選擇啦，咁樣所以咁我諗呢個都係我哋其中一個嘅特色嚟嘅喎。好啦，咁就期望頭先講咗幾個期望啦就3個期望，主要頭先我哋都聽到少少啦。咁基本上咧，我所理解到咧，多數咧所有嘅朋友咧都會嚟到商會嘅話，佢想要嘅期望通常都係生意嘅機會啊、人脈嘅網絡啦、資訊共享啦，同埋團隊嘅合作啊。宣傳窗口同埋求助嘅平台咁樣嘅。生意機會咧，我哋 Inspire 應該話 Inspire 啦，就係千幾萬啦LEN咧就應該有1億5千幾萬，啱頭先大主席都講咗啦。咁人脈網絡方面咧，
咁就有個案例咁嘅，有個會友咧係做保險業嘅，咁佢咧就入嚟做保險業嘅時候咧，佢初就話其實波哥話我唔係咧好想好快需要揾到生意嘅啫，跟住我話咦點解？哦，因為咧我其實最想就揾到多啲人脈或者識多啲人，跟住咧原因係咩咧？原因就係、譬如話揾到啲會計師啊、律師啊，做大健康㗎，或者好似你咁識影相㗎，又或者係做地產啦，跟住又可能係做請工人㗎咁樣。跟住我話咦點解咧？因為咧其實咧佢覺得佢其中一個當然佢保險嘅知識係好豐富啦，但係如果佢可以識好多嘅人，佢就會發覺咧原來佢嘅客人咧好多時候咧一有啲咩問題嘅時候咧就會諗起佢例如最近想租地方喎，咦就會揾嗰個保險做保險嗰個會友，佢就會即刻答到佢啲問題嘅，所以佢覺得呢方面嘅資源對佢嚟講咧係佢度做生意係好有幫助，所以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呢方面啦嚇。咁資訊共享方面咧，資訊共享方面其中一個案例咧就會係有一個會友咧就其實係做呢個資深嘅護士，咁最近咧就做大健康嘅生意，咁咧有啱啱同一個分會裏面咧有另一個又係咁啱咧。又係做呢個護士背景嘅，又係做另一個牌子嘅大健康生意。跟住咧，佢哋初佢就同我講不過會唔會有啲抵觸啊，或者會唔會有啲同行如敵國咁樣啊？跟住我話，梗係唔會啦。點解咧？你諗下啦，你哋大家同一個背景嘅話咧，你哋都係做大健康嘅生意，不過啲產品唔同。產品唔同嘅話，你會結果得到啲咩啊？就係話你哋可能會對同一個客戶嘅時候，你哋都會可以有機會分享一下你哋嘅客戶之間有啲咩痛點啦。佢哋通常都係會買嘅時候係會咩原因？唔買你嗰啲產品其實又係咩原因？你諗下，你哋兩個一齊去溝通，係咪一定非常之正啊？如果其他嘅話咧，你根本係冇機會去攞到呢啲資訊。所以咧，資訊共享方面咧，其實係一個好有價值。特別係我哋喺商會嚟講，特別係我哋喺LAN嚟講，我哋係。主力係想講係我哋全部啲會員咧，特別係我哋咧最大嘅特色就係有6個分會，可以咧所有分會都可以好似今日咁睇到啦，唔同分會嘅會員咧都出現喺 Wisdom 嘅，所以咧我哋其實係資源共享同埋係想將所有嘅人物都互相打通嚇。跟住團隊合作啦，例如咧團隊合作我哋會睇到咧好多 power team 啦，不同嘅行業啦，我哋最近咧都有啲案例就係成立咗新公司㗎啦嚇。宣傳窗口咧就係例如咧就係譬如大家你睇啱啱聽到啦，各位有35秒嘅，咁35秒裏面咧所有嘅會員嘅35秒你哋已經可以知道咧，借呢個咁嘅35秒嘅窗口咧就已經可以好認識好多會員嘅資訊啦，同埋佢哋嘅專業啦。求助平台方面咧，求助平台咧另一個案例咧就係咁樣嘅，有個會員咧就同我講佢話咧我就想最近搬啊。就搬去一個同一個 partner 咧，就搬一個新嘅地方。嗰個地方咧就希望係高級啲嘅5星級嘅寫字樓。跟住我話：哇！你去搬5星級寫字樓，最近啲生意係咪做得好好？佢哋話生意其實就麻麻地。跟住我話：咦，咁點解你又會去搬去5星級寫字樓啊？同個拍檔咁樣。跟住佢就話：拍檔就話咧，搬去嗰度咧就會有機會多啲生意啊，或者揾到啲高端嘅客戶。咁咧。呢一個求助平台咧，其實咧喺呢一個商會裏面，你有機會，我想翻個真實案例就係你有機會真係揾到啲我哋在座嘅會友，佢哋可能會真係俾一啲佢哋個人嘅一啲意見你去參考，究竟你又做一啲嘅決定嘅時候應該點樣做？咁當時我就同佢講嘅話，其實你就做得幾好，不過而家喺你而家嘅生意嘅情況，我又唔覺得你真係好需要即刻。跟你個拍檔去做一個好高，即係去轉一個大嘅寫字樓，或者好高級嘅寫字樓，而令你個成本好高好高。咁我就同佢講我話，我就即係老實講，呢啲真係唔會會友先會同大家分享，普通你又唔會特別講呢啲你個人嘅嘢。咁我就同佢講，其實咧好似我咁啦，我話咧其實咧我唔係一間好大嘅公司，但係咧我。就係因為一間，即係我都好彩有一間上市公司係我嘅客戶嚟嘅喎。我隨身同佢分享就係話，我唔係一間好大嘅公司，但係點解都會有間上市公司係我嘅客戶咧？其實就係你未必真係要即係老實講，即係唔需要整到棚好大，或者整個 office 好大，去令吸引到一間有質素嘅公司去同你合作。可能你真正做好你自己盤生意，做好你嘅服務，其實就已經夠啦。
咁之後如果有機會嘅，你咪再發展咯。咁就後尾佢真係聽咗我講，就最後就繼續喺翻佢而家個 office 嗰度繼續發展，而佢嘅拍檔就搬咗出去啦，咁就去一間5星級嘅寫字樓度。點知咧就佢個拍檔又再另一個拍檔夾埋，就有兩個拍檔，結果都聽過都係麻麻地。咁就所以咧就希望呢個就係叫做求助平台，我哋大家可以咧，希望可以喺我哋 LAN 裏面咧，我哋可以好多機會咧，可以同大家真真正正除咗生意之外，自己做生意嘅時候，自己好多嘅樽頸位啦，或者自己好多嘅個人嘅問題咧，希望呢度呢個空間咧，其實係一個好好空間，可以俾大家分享，同埋可以大家求助，而可以比較開放啲同埋誠實啲，因為大家其實一路成日返住會咧，其實你都知道邊個人係值得交心，同埋邊個值得溝通嘅，所以好嘛？OK， 好，跟住咧，我哋就想問一問咧，邊一個知道咧呢個分會咧有咩特色啊，或者特別之處，可唔可以講下？我哋你講嚟聽。講智慧嘅，講智慧嘅，嘛，係講智慧嘅。係，仲有冇補充？凝聚咗好多唔同專業嘅智慧喺度。仲有冇補充？專業人士。專業人士呢，即係呢個分會其中一個特色就係專業人士係嘛？多專業人士。多專業人士係啊，仲有冇？我哋專業人士 Morris 講下。呢個係一個學習型組織啦。咁除咗即係做生意之外咧，大家都可以向唔同地方去學習咯。係啱，非常好。另一位專業人士又講下啦 ，Joseph。呢度簡單直接咯，一開手就即刻講生意啊，咁樣就冇咁多廢話，就好有效率嘅。係。會議都好有效率㗎嚇，大家 feel 唔 feel 到好明快嘅節奏 OK， 好，非常好啊，講得好好啊。頭先嗰啲重點講咗出嚟啦，就係呢一個會裡面其中一個特色啦。咁就所以即係希望大家留意就係話，如果喺商會裡面，希望大家咧真係多啲投入同埋多啲熱情，咁嘅話咧，你就會得到好多嘅得着同埋商機啦。最後咧，我想分享少少，咁就趁Wisdom 創會，其實咧想同大家講一講LAN 其中一個分會就係 Inspire 咧，喺2021年5月嘅時候，佢哋嘅開會咧係喺尖沙咀嘅，嗰陣時都係租用人哋尖沙咀一個寫字樓嚇，咁而我講一個趣事俾大家聽，當時嘅開會咧有一次咧就咁嘅。開門即係呢個租用人地方嘛，咁咧就要等一個秘書嚟開門。咁點知個秘書係遲到，咁搞到咧而家咁多嘉賓當時冇咁多嘅，啲嘉賓咧就喺門口等，我哋啲會員都喺門口等喎，好尷尬，好尷尬。你諗下，當年 LAN 其實都係咁樣走出嚟，咁樣開始。好彩我哋雖然唔係好大，但係我哋 LAN亦都揾到啲好重量級嘅嘉賓，例如張佳添，當日就係我哋其中一個座上客，分享一啲佢嘅成功之道啦。我哋當時嘅口號唔係投入參與互助共贏，係同心抗疫，齊創商機嘅。好啦，呢張相亦都係當日我哋嘅一啲委任狀啦，同今日一模一樣。我哋有好開心，亦都有一個委任嘅儀式。咁希望大家就係話，想同大家講就係 LAN 係由普通當初由租用一個不同嘅地方，跟住就去咗旺角有一個實體嘅會議嘅租用嘅地方啦。而家我哋更加進步啦，上到嚟而家中上環嘅地方，呢個係好靚嘅地方，可以我哋有個實體嘅會議嚇，呢個亦都係我哋 LAN 嘅其中一個同其他商會有啲唔同嘅特色啦。咁好開心有呢一個我哋大主席。想講就真正係真係有心去做好呢個商會所以想俾掌聲我係大主席啊嘛！再恭喜今日恭喜 Wisdom， 亦都恭喜我哋咧 ，thank you。好，多謝晒周哥嘅分享。咁我哋 LEN 真係啊，因為都好想大家有家嘅感覺啦，多啲維繫啦，同埋方便大家做生意。大家平時可以任意上嚟用呢個場地，甚至有啲 office 咧係可以咧開門入去，大家咧就可以喺度辦公咁樣嘅，係冇問題嘅。會議室都可以開放俾大家使用嘅。咁希望大家多啲嚟呢個地方聚一聚，多啲使用我哋嘅資源，唔好浪費。
好啦，咁我哋咧最後有少少會務通知啦。咁我哋呢個 LEN 咧係呢個有鼓勵嘅一個商會嚟㗎，咁所以咧希望大家會俾多啲人脈引薦啦、生意介紹同埋邀約來賓。咁所以咧我哋咧每季咧就會俾一次賽嘅。咁咧我哋咧係有個人賽啦，如果咧贏咗嘅話咧，我哋係會送媒體報導啦，或者我哋有格仔櫃俾佢展示啦，或者係咧佢嚟緊續會係會豁免2個月會費嘅。所有咧都係希望大家嚟到呢度係切實咁樣咧去即係開放人脈做好生意，有多啲成果嘅。咁所以咧我哋呢啲係隔離分會嘅得獎嘅人士啦。咁今日咧時間比較緊迫，咁我就冇一一宣讀啦。分會賽咧，我哋係成個分會都會比賽㗎，咁多個分會6個會鬥啊！下一次公佈係7月1號，咁所以咧希望多啲來賓加入，我哋咧 Wisdom 快啲勝出。咁我哋咧贏出嘅人咧，我哋每個獎項啦，我哋係會有1000蚊嘅現金咧，俾各位分會嘅會友去享用喺你哋月會當中嘅。咁如果我哋嘅分會咧快啲人數超過30人嘅話咧，我哋係會送3000蚊獎金俾呢個分會啦。40人會有4000，50人就會有5000蚊大利是，都係希望咧各位嘅會友咧用住呢筆獎金咧，去喺呢個會當中咧更加投入嘅。咁咧呢啲係隔離分會啦，佢哋咧來賓邀約冠軍人馬嗰啲數目啊嚇，咁咧就包括咧有一個人咧係邀請咗一個分會係邀請咗51個 goodwill 啊，其實我哋咧 Wisdom 都唔差㗎，之前都邀請咗幾十人嘅，不過因為未創會，所以就冇計落在內嘅啫。咁咧分會最高生意引薦額係 Flourish 啊，咁咧佢就係做咗成呢個等陣先1000幾萬生意嘅呢度嚇。咁跟住咧就分會最高生意介紹量啊 ，Goodwill 有148宗嘅，亞軍都144宗，咁所以咧係好犀利嘅。記得下次公佈係幾多號？係7月1號，我哋 Wisdom 加油，我哋攞冠軍。咁跟住咧，我哋有啲會議室嘅優惠，除咗大家可以普通入去使用之外咧，如果你想月租去book 定間房咧，都冇問題嘅，會有優惠嘅。咁我哋依家咧剩翻最後一間嘅啫，咁就一入門口對住嗰間係仲可以開放俾大家去月租嘅，因為其他咧已經係租出咗㗎啦。咁咧亦都係招募大家成為興趣班嘅導師，可以教自己專業範圍以內嘅嘢，又或者非自己專業範圍以內嘅嘢啦，即係譬如你係想教空手道啊，你想教圍棋啊，或者係你想教其他嘅即係銷售學啊等等嗰啲，咁咧我哋就可以俾你向總會申請嘅。咁如果係通過審批嘅話，都可以教嘅。希望大家由興趣班導師着手，發揮你嘅才能，令到會友對你認識多啲，增加你嘅曝光率。而如果教得好嘅話咧，總會亦都會提拔你成為我哋咧總會嘅商學院導師嘅。活動回顧，我哋 LEN 咧係有好多嘅精彩活動俾大家參加嘅。啱啱琴日咧，我哋就舉行咗我哋咧商界翹楚杯賽前介紹會，邀請咗時景恒先生啦，時昌迷你倉創辦人，咁就嚟講下佢作為一個資深嘅評審啦。咁喺呢啲比賽嘅時候咧，佢會係有啲咩建議俾大家嘅。咁有一班咧希望參賽嘅會友咧，佢哋都有嚟聽嘅。咁再下一場嘅介紹會咧，將會喺25號。咁之後咧，我哋亦都係啱啱進行咗首場嘅興趣班啦。我哋嘅會友 Jason 咧就係教呢個財富現金流嘅遊戲嘅。咁當日咧新會員 Brian 都有好參加嘅。咁跟住咧，我哋咧總會咧請咗35位嘅 ELT 啦，咁啊慰勞佢哋一路勞苦功高服務總會同埋分會，咁啊邀請佢哋咧係去紅館睇 show，咁係總會咧真係買飛請佢哋睇啊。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都係玩得開心啦嗰日。咁啊已經過咗啦，3月7號我哋咧係35人浩浩蕩蕩咁去睇嘅。咁跟住咧，單元1、2培訓由總會策劃，咁咧分各位嘅會友咧可以參加。單元1係免費嘅，咁單元2咧嗰個收費都係100幾蚊左右嘅啫。咁完成咗單元2培訓之後，你就可以跨分會免費探訪咁多個分會㗎啦。咁呢啲就我哋之前舉辦呢個培訓嘅時候嘅情況啦。咁大家咧嚟到我哋嘅會咧，唔係淨係識到自己分會嘅人㗎，你真係咧可以識到其他嘅分會嘅朋友，因為咧你哋一齊同一個時段入會咧，嗰個感情咧相信都係會更加深厚啊，因為你哋咧將會都係不時一齊上培訓嘅。咁我哋亦都係每季咧會有名人嚟分享佢嘅經營智慧啦，或者係一啲咧即係市場經濟嘅展望咁樣啦。咁啱啱就係殿堂級第一代股評人郭思治先生咁上嚟就係分享嗰個投資展望嘅。
嚟緊我哋嘅重量級活動，咁就係我哋 LEN 咧，唔係只係認識到 LEN 啲會員㗎，我哋咧大概每季咧，我哋都會跨會同一啲商會咧去合辦活動嘅。咁所以咧，我哋嚟緊咧呢個商界翹楚杯，咁我哋咧其中一個協辦機構咧就係亞洲新零售總會啦。咁佢嘅創辦人咧會喺下個禮拜二啦，25號咁就嚟到呢一度，咁佢亦都係有10幾位會友咧係嚟到呢一度一齊聽我哋呢個商界翹楚杯介紹會，兼且同我哋有一個交流嘅，咁亦都所以期望咧各位可以出席啦。咁我哋商界翹楚杯係啲咩咧？就係咧會向我哋嘅翹楚致敬啦。咁另外咧，亦都係希望各位咧係將你嘅營商理念啦、你公司嘅獨特諸處優勢同埋點樣去服務社群咧，喺呢個比賽當中咧展現出嚟啊！咁所以咧，今年係5月5號止報名。咁咧有2場介紹會，咁期望大家下個禮拜去聽。跟住咧，我哋要交呢個匯報嘅計劃書，咁同埋咧到時初賽會喺呢一度進行。決賽我哋咧會去到九龍塘生產力促進局一個好大嘅舞台嗰度進行㗎，咁所以希望大家都會參加。今次嘅評審咧係好重分量㗎，咁咧其實阿 Billy 咧係我哋上年嘅評審啊，因為我哋每年咧都希望有啲新人加入咁樣啦，咁希望 Billy 之後都會抽空，睇下會唔會嚟做我哋初賽嘅評判。咁我哋今次決賽嘅評判咧，我哋就係同上年係唔同嘅，因為都希望大家如果再次參賽可以收到一啲新嘅意見啊嘛。咁好似咧建華集團副主席凌偉漢先生啦，咁好多謝就係隔離分會 Tommy 主席嘅邀請啦，咁邀請咗佢嚟去做呢個評判嘅。咁佢咧就係包點先生嘅老闆啦，嗰個農夫豬肉嗰個品牌咧，其實好多旗下嘅品牌嘅佢有，咁啊係一個好大生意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新任嘅 LEN 顧問啦，咁就係謝寶達先生鴻福堂嘅老闆啦，咁仲有謝海發先生啦，係10大傑青嚟嘅，咁啊洪慧文啦，原港區人大代表，跟住李根興博士啦，科培網絡創辦人周建宏先生啦，咁同埋咧大埔振興肉丸陳樂成先生嘅，咁希望大家都會參加，跟住咧佢哋就可以咧即係聽你嘅 presentation， 甚至俾啲中肯嘅意見你嘅。咁我哋咧有少少嘅短片可以俾大家睇一睇。我哋呢個獎項，各位商界嘅朋友，大家好啊！我係 Polly。翹楚杯賽事今年正式踏入第2階，為咗隆重其事，我哋將會喺3月17號下晝3點同3月25號晚上7點鐘喺我哋 LEN 總會同大家進行翹楚杯發佈會。我哋到時會請嚟第1屆嘅冠軍得主 Kathy 同埋亞軍得主嘅 Hiko。佢哋嘅時會即場同大家發表佢哋嘅參賽心得，咁重要嘅日子我哋約定你啦！大家好，我係第1屆嘅商界翹楚杯冠軍 Kathy。嚟緊咧嘅3月25號晚咧，我將會喺 LEN 總部同大家分享我嘅決戰心得，到時約定你啦，到時見。3月17號，3月17號，下晝3點，3月25號。3月25號晚上7點，第2屆商界翹楚杯，第2屆翹楚杯發佈會 ，LEN， 我哋 LEN 約定你，我哋約定你啦！投入參與，互助共贏，商界翹楚由此起飛。多謝我哋 LEN 宣傳組統領嘅係 Stanley 同埋 Polly， 好多謝你哋用心製作。咁咧亦都係希望咧各位會友甚至係來賓，你哋都可以參加嘅嚇。咁我哋咧一個新嘅興趣班咧就係呢個手機剪片興趣班啊。好似啱啱呢條短片咧，其實呢位會有 Iris 去嘅手筆嚟嘅。咁所以咧，大家如果想學習嘅話咧，就記得報啦。3月21號。咁另外咧，單元1培訓會喺4月2號，咁期待咧各位新嘅會員會參加。好，最後講下咧，我哋係點樣入會㗎啦？咁我哋咧個年費咧只需要4800蚊嘅啫，入場費咧就係每次80蚊，年繳2080嘅。咁所以咧 total 咧加埋6000零蚊左右嘅啫。咁但係已經可以咧有一個咁強嘅人際網絡啦，可以建立好，然後咧助你可以咧推廣生意嘅。咁我哋咧因為係創會啟動日啦，咁所以咧我哋係有一啲咧大利是送俾大家嘅。咁新會友同埋介紹人咧，只要你係會即日決定入會嘅話咧，咁我哋咧都係會送出大利是嘅。
介紹人會有500，而來賓亦都會有500蚊大利是現金。咁希望咧係大家可以咧快啲加入我哋嘅，好唔好啊？咁所以咧，我哋嘅來賓統籌啦，我哋嘅秘書啦，麻煩咧亦都可以咧派發一下我哋嘅入會表格啦，同埋我哋嘅筆啦，咁可以咧俾我哋嘅來賓，咁大家都可以填寫下資料，而且咧喺嗰個入會意向嗰度咧，期待大家咧剔多幾個剔，咁咧就加入我哋好唔好啊？咁我哋咧麻煩可以派一派表格先。咁另外咧，依家亦都係有一個隆重嘅切乳豬環節啦，因為咧要恭賀我哋咧 Wisdom 創會成功，咁所以咧我就希望咧我哋咧乳豬已經準備好啦，咁麻煩咧我哋嘅男會員啦，可唔可以幫手可能將呢張台咧搬嚟中間，咁我哋就喺劉生嘅帶領之下，我哋一齊咧進行呢個簡單而隆重嘅儀式，咁之後咧亦都會填表嘅。10分鐘啊！幾多錢啊？你講你講係，咁我哋好多謝維記嘅代表，咁咧幫我準備呢個咧咁美味嘅乳豬。Thank you。好，咁各位咧來賓啊，希望咧各位都會咧加入成為我哋嘅一員，順便咧攞埋我哋創會大利是，因為咧創會大利是只有一次機會啊，之後就冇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呢個現金係只送一次嘅啫。希望各位今日作出明智嘅決定，加入我哋。好，我哋將呢隻靚靚豬攞出嚟，同大家一齊影相先。好，邀請所有 Wisdom 嘅 ELT 一齊出嚟，我哋影張大合照，一齊切豬啦！好 ，Jacqueline 一齊，劉生企中間啦。好 ，thank you。跟住 Jacqueline 可唔可以企喺劉生邊？好，其他嘅領導團隊，好啊好啊，好啊。今次啦都到啦嚇，頭先試咗幾一定不停，加錢係嘛？加錢好 ，thank you。咁跟住我哋所有領導團隊好唔好啊？OK。係啊係咁啊。係啊，我就係有啲即係慢啲啊，咁啊所以今日就約出嚟幫手就係啊 iPhone 正。好，我哋全體嘅 Wisdom 會員一齊出嚟切乳豬啦，好唔好啊？好，我哋會員出嚟啦，阿 John、阿 Joseph、Brian、Miranda。好，各位一齊入嚟，咁我計你咯，一刀切到尾，3、2，齊齊起飛，耶！我哋一齊，好，我哋，哇，好老土啊！你拍嚟搞，好，我哋 Wisdom 創會成功，我哋一刀切到尾，3、2，齊起飛，耶！喂，嚟多個版本，大家一齊拍手好啲，好似有自嗨咁樣。嚟多次就拍多個，好。好記得嘅，即係好，大家一齊拍咗下嚟。好，我哋恭祝 Wisdom 創會成功，一刀切到尾，3、2，齊起飛。好 ，thank you，多謝大家。我哋 Wisdom 加油！我哋旺的旺財一齊加油！好啦，咁大家可以咧慢慢享用美食，表嘅咧陣間填，陣間咧可以慢慢交俾我哋嘅嚇。我哋食嘢先唔急嘅，咁好多謝維記嘅同事咧，今日咧亦都係專門嚟幫我哋咧切乳豬嘅，係啊，維記都可以加入嘅嚇，我哋飲食業非常之歡迎，係啊。咁又係，唔係呢維記好大規模咯，咪一個日一個夜包抄晒佢啊嘛，係咪？好多謝 Billy 一齊食嘢。今日試你啲嘢係嘛？嗱，大家咧有入會意向咧，唔好猶豫，下手同我哋講就得㗎啦。咁入咗會嘅新會員咧，你哋嘅資料咧係會免費喺嗰個格仔櫃啦展示1個月啊。咁啲舊會員啊，好快可以認識到你哋㗎嚇。唔該晒 ，thank you，大家可以攞啲嘢食。好多謝銀官太太今日準備食物。
㗎，你會有嘢啊！你個腦其實我肯定會，其實我唔使我全部都知。真係要識識多謝晒咁大牌，係啊，多謝多謝你哋。呢個就唔着得嘅，咁佢俾咗上去，因為佢係宣佢係宣我就話啦，所以呢個係宣佢係成日一大嚟我哋㗎嘛，所以當時我哋嘅時候着得嘅時候咧，咁如果你呢個時間又去咗上去，即係揾個 Apps 做啦都得嘅。咁如果你俾咗相我睇下，正常咧，就算成績加分手或者係成績加分，即係成績嘅話，呢個你哋都唔算嘅咪抽絲啫，加埋時間，因為時間。平時就咁樣做咩？唔係佢就考。下次食嘢3個星期，因為唔知道乜準備嘅時候咧，擺喺呢度就係啦，你就可以㗎啦，你可以咁樣。呢個